因為今晚咧，即係我哋傾偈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個 show 咧有啲太長，咁我哋就想縮短少少啦。冇啊！咁所以其實頭先嗰一隻咧應該係最後一隻歌，但係因為真係講真，我唔係吹水，我真係講真嘅。因為我哋話我驚有少少特別啫咩，咁但係我見到氣氛咁好，咁所以有冇可唔可以唱多一隻啊？唱一隻啊！好啦，你哋想聽咩？因為咧，我上次做呢個 show 嘅時候咧，上年咧，我知道有啲網民問我：喂，點解今次唔唱啲舊歌嘅？點樣講咧？咁嗱，所以我想俾你哋揀啊！我揀咗兩隻嘅，咁你哋揀嘅咧，第一隻我要投票嘅，第一隻我好想嚟，邊個想我唱我好想嚟啊！好冇人，好冇人，好。咁第二隻咧，好神奇，因為我估到有啲人買咧，即係有話即想唱呢隻啦，咁所以第二隻咧就係然之後。咁唱完之後，咁大膽嘅，因為呢隻歌係比較新鮮嘅隻歌。我哋好明顯你哋先唱完之後，咁送俾大家，然之後，我點唱嘅喎？咁唱大聲啲喎，好唔好？最美好的愛何以悄悄消失？最要好的也在變質，縱使一剎動了心，多一剎又變更，差一剎定了千道緣分。與設想中那情節沒有偏差，與理想中隨傳落差。縱使擁有自信心，或有些靈數根本不會轉化，然後好好慘敗，然後好好長大，然後充滿力氣好好欣賞美夢瓦解，願能風吹跟雨打，或許一生也像童話，我千變萬化，和年後方知不需要害怕。最美好的愛從悄悄消失，最理想的又要自假，了解它背後實質，在難於其後另有得着，話當中缺失，然後好好慘敗，然後好好長大，然後充滿力氣好好欣賞美夢。
我想講就係我俾人鬧我㗎。講得先都難聽少少先。喺度，因為今日多謝咗好多人，但係想趁呢個機會真係多謝你哋每一位嘅你哋嘅觀眾。You guys, I love you guys so much， 多謝你哋。多謝你哋同我分享呢幾個鐘頭啦，亦都多謝你哋花你哋嘅時間、你哋嘅真金白銀去支持我呢個 show。真係，我覺得我好幸運，因為我真係估唔到我係即係嗰個歌唱事係一段時間，終於呢幾年慢慢越嚟越好。而呢幾年真係我都有啲擔心，因為我真係開好多 show 啦喺香港，由9節到去紅館演2次，嚟到澳門，我估唔到你哋都一直支持我。I love you guys. Thank you so much， 多謝。而我想趁呢個機會，因為咁難得嚟到澳門，我哋可唔可以自拍啊？好唔好？可唔可以用工作人員俾我手機得唔得？Thank you。好啦，我哋試一試先。嗱，大家記住揾食啦 ，OK？1、2、3。